今日咧就準備教大家做一杯以蘋果同埋肉桂作為基底香味嘅抗炎烈飲。呢次我哋用到嘅材料比上一次嘅熱飲更加簡單。首先係肉桂棒，用半條就夠噶啦。我哋可以用刀背將佢劈開。然後係蘋果，蘋果皮入邊有好多抗炎嘅營養物質嘅，甚至比果肉仲要多。所以我哋呢次就保留蘋果皮，開心切細塊。仲有呢個帶皮嘅生薑，呢一次呢就用3片。唔中意生薑味太濃嘅話，我哋可以減少1片嘅。跟住將所有食材放入去養生壺入邊，蘋果塊、生薑片同埋肉桂棒，冚蓋煮15分鐘就得噶啦。煮嘅時候已經聞到好濃郁嘅蘋果同埋肉桂嘅香味，蘋果嘅甜味再加上肉桂嘅加持，早上飲完之後成日都會好放鬆。